大家好，我係灣區管家阿 Sam。咁今日帶大家咧睇中山東區一個現樓嘅住宅項目御龍軍府。好多香港朋友嚟中山買樓咧，第一時間都會問我幾個問題：呢個位置咧好唔好？生活咧方唔方便？戶型咧實唔實用？咁買嚟退休自住值唔值得考慮？但我覺得買樓最重要嘅唔係坐喺售樓部聽日講賣點，而係你自己咧入去睇下，感受下呢間屋住唔住得舒服。空間咧夠唔夠用？日常嘅生活動線咧合唔合理？所以今日咧我哋唔係售樓部空講，先有戶型樣品間房咧開始講。睇完之後咧，再帶大家出去行下周邊嘅一個配套，最後咧再同大家講清楚呢個盤咧適唔適合香港客，邊類人咧又未必適合。依家咧我哋去睇下。咁入呢個樣品間之前呢，我先同大家講清楚，御龍軍府一期呢，目前在售嘅主要有幾個住宅戶型嘅。咁三棟咧係兩梯兩房，主力戶型咧係119方，三房兩廳兩衛。五棟咧亦都係兩梯兩房，主力戶型咧係143平方米嘅，四房兩廳兩衛。咁八棟呢邊咧係兩梯三房嘅，其中01咧同02單位咧大概係119到120方，咁三房兩廳兩衛嘅03單位咧就係102平方嘅，三房兩廳兩衛。所以今日咧我哋睇樣品間咧唔可以話籠統講呢個盤全部都一樣，因為102平方同119、120平方、143平方嘅空間尺度啊、房間嘅分配啊、總價門檻啊，同適合嘅人群啊都唔同。如果咧你想控制總價咧，可以重點睇一個102平方三房嘅。咁如果咧你想空間均勻的啊，住舒服的啊，可以重點睇呢個119同呢個120方三房嘅。如果咧你想要四房或者屋企人多143方嘅四房就更加適合你。所以依家我哋就按呢個戶型嘅邏輯咧，逐個面積段咧同大家睇清楚。咁我哋咧依家咧嚟睇下呢個102方嘅一個三房兩廳兩衛嘅一個設計啦。呢個係最細面積嘅，咁可以入到嚟。因為咧呢個戶型咧佢呢個樣品間啊未整好，我哋睇咧佢係蒙皮嘅，咁都可以睇下呢個佈局啦。先睇下呢個玄關位置，玄關位置咧都夠細大。咁呢邊係整過一個鞋櫃啊，都係非常方便嘅，咁可以大啲㗎。因為有啲樓咧佢個玄關位置啊係比較窄嘅，佢如果想整大啲嘅鞋櫃都係冇辦法嘅。咁呢個都係夠大啦，呢身牆都係夠大啦。咁即係呢個鞋櫃咧夠大㗎啦。咁左手邊呢邊咧仲有兩扇窗嘅，咁窗戶咧通光方面咧都做得比較好，而且通風都 OK。咁可以睇下入面啦。哇！呢邊咧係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兩廳嘅呢個餐飲區同呢個客廳區啦。咁呢度睇下南北通透，兩邊都有窗嘅，都係非常之好。哇！先嚟睇下呢邊嘅露台啦。哇！呢個景觀。咁依家賣緊咧就係3棟、5棟同8棟，我哋依家8棟係最細面積102方，你睇下呢個景觀。出面咧就係廣東最大嘅公園應該係話最大嘅一個郊野公園嚟嘅，中山係比較出名嘅。咁你住喺呢邊咧，樓下咧去跑一步啊，都係冇問題嘅，非常之靚。因為我經常咧，我住喺附近，喺嗰邊跑下步啊，空氣都非常之好。因為有啲樓盤咧，佢咧面積大嘅、貴嘅先有呢個景觀，但係咧御龍軍府咧，佢無論面積大咧或細咧，佢都有呢個非常開闊嘅一個景觀嚟嘅。我覺得呢個景觀咧真係值呢個一半嘅價錢。等陣咧，我哋去睇大積嘅，會更加靚嗰個景觀啊！因為呢個102咧仲有少少遮擋啦，咁大啲嘅完全冇遮擋嘅，非常之靚。等陣我哋去睇下，先睇下呢個露台啦，好啊？露台咧正常啦，都係方方正正都 OK， 都唔會話好細，但亦都唔會話非常之大。呢邊可以睇到呢個露台咧，到時咧可以封窗嘅，可以封咗佢嘅。咁到時咧呢個褪出去咧，廳咧會覺得非常之大啦。咁有啲人唔中意封窗都冇所謂，都係夠晒用噶啦。呢個廳咧方方正正，都唔會話係一個好奇怪一個戶型嚟嘅。方正嘅好處咧就係你買嗰啲梳化啊、家私啊，咁你擺嗰陣咧，你係覺得到非常之方便嘅。如果奇怪嘅戶型，
有少少柱擋住如果嘅廳唔夠闊你買啲家私電器好難擺建嘅我哋睇下呢個生活露台個人覺得呢好就好，壞就壞。呢個生活露台呢確實會細啲，不過呢到時呢邊呢都可以彈出去做一個風窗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對面呢就係呢個置領國際啦。咁置領國際呢對呢個地段嚟講，東區嘅人嚟講嘅話都非常之熟悉嘅啦。之前貴嗰時呢賣到2萬幾嘅，呢家隔離呢個御龍軍府一半嘅價錢。呢個生活露台呢就冇太大嘅一個出彩啦，不過都係夠使用平常你呢邊擺個洗衣機呢邊裝一個洗手盤都 OK 嘅你嚟睇下呢個廚房102方呢個廚房位嚟講呢都 OK， 都冇咩太大嘅出彩啦，都係夠使用，可以話係咁講啦。然之後你可以睇下呢個就係我哋雪櫃位啦，中意煮餸可能就係呢個雪櫃位呢就係偏細啲。咁你要買啲食物想凍住佢嘅話，可能呢個雪櫃位度比較細啲。不過呢唔一定呢雪櫃就一定要擺喺呢邊或者呢邊，咁你可以擺喺出面噶嘛，廳都 OK， 都係夠細大嘅。咁我哋依家呢嚟睇下呢個房間位置啦。呢個3房單位呢佢係有2個衛生間嘅。咁呢個第一個就係公衛啦。公衛呢因為好多睇多咗公寓公寓基本上我呢邊係冇呢個，好多係冇窗嘅。之後呢個排氣排氣都冇嘅。咁住宅唔使擔心，全部都有。咁你睇下呢邊，有2個次臥，睇下2個次臥啦。咁左手邊呢個呢可能就比較細啲。咁正常做成呢個衣櫃呢就冇問題呢張牆1.5米個牆，應該都係 OK 嘅，冇問題嘅。呢邊嘅露台呢係全贈送嘅，基本上中山好多戶型都係全贈送嘅啦。呢啲騰出嘅開發商唔計呢個面積嘅，可以話呢間房呢係最細嘅，次臥都比較細嘅，但係佢可以做到呢個衣櫃擺啲呢個牆頭櫃係冇咩問題嘅都係夠使用噶啦。我睇下對面呢個大啲嘅，呢邊嘅大少少呢邊有張牆，呢邊做呢個衣櫃係冇問題嘅，床頭燈之後呢邊都係贈送嘅。正常嚟講2個次臥呢冇太大嘅一個同其他冇太大嘅分別都 OK， 不過呢都唔會話好奇怪好細都 OK。我哋睇下主人房啦。我哋入門呢邊呢就係一個主人房啦，到時呢邊呢係一個主人房一個門嚟嘅。咁門開咗之後呢就係一個衛生間。咁好多一啲樓呢佢嘅主人房嘅衛生間係對住呢個牆嘅，咁好多人唔中意。咁呢個呢就唔會啦開門喺呢邊。咁睇下呢個主人間啦。主人間呢講實話方方正正，都冇咩太大出彩，咁亦都冇太大一個其他一個話唔舒服嘅點啦。包括呢啲呢都係贈送嘅。咁中山嚟講呢，呢個戶型呢都係比較實在嘅，都唔會話太差，咁都係比較實用啲。102方嘅定位呢都好清楚，佢呢唔係最大啦，咁都係唔係最豪華，但功能呢都係齊全嘅。總價門檻呢相對低，適合想控制預算呢，但又想買呢個真正3房住宅嘅香港客戶呢。如果你係退休兩公婆或者平時過嚟週末假期返中山住102方，我覺得係已經係非常實際一個選擇嚟㗎，而且係足夠住㗎啦。咁睇完呢個102平方嘅一個戶型呢，咁我哋跟住鏡頭呢去睇下呢個大啲嘅119。Let's go。如果呢你想住得更加舒服啲呢，就呢個啦，119、120方嘅一個3房2廳2衛一個設計啦。我哋入嚟睇下。咁同頭先嗰個102方有差別嘅就係102方係有個比較長嘅一個玄關，咁可以睇下咧，呢邊係冇嘅。咁點算呢？如果鞋櫃放喺邊度呢？嚟睇下呢個。呢個廚房位置咧係非常闊嘅，呢個廳嘅位置係非常闊。呢邊做咗一個鏤空嘅一個設計啦，鞋櫃就係呢邊啦。呢個呢做得細啲，如果我嚟講嘅話，我有一個設計更加好，就係將呢個鞋櫃呢延長線，延長多啲。咁呢個好處呢係咩呢？擋住呢個大門口啊，因為我呢本身係一個潮汕人嚟嘅，講呢個比較注重呢個風水啦。咁如果擋住啦，第一個就係隱私性會比較好，第二個呢擋住呢門口呢可能又好啲。
咁呢個廳咧就係都係南北對流一個橫廳設計嚟嘅，可以睇下，哇！睇下呢個景觀，頭先102咧係有少少遮擋嘅，咁呢個119咧完全冇遮擋。呢個景觀你講再多都好，呢個景觀真係值一半嘅價錢。市面上好少啊，紫馬嶺公園東區嚟噶，呢個東區啊，真真正正東區嚟噶，住得幾舒服，空氣又好。紫馬嶺公園夠大，可以睇下下邊係一個紫馬嶺公園嘅一個入口處嚟嘅，嗰邊紫嶺小學喺嗰度，都係比較出名一個學校嚟嘅。咁下樓下咧就係一個別墅區。咁先嚟睇下呢個露台啦。咁先睇呢個都夠細闊噶啦。呢邊咧睇佢就係1.7米啦，1.7米左右。咁好多人咧中意就呢邊風度窗啦，到時風度窗就非常之大噶啦，可以褪出去呢個窗，褪出去廳咧就非常之大。咁有個覺得就比較奇怪嘅，有好有壞嘅一點，大家可以議論評論下啦。就係呢個安全出口啊，佢係放喺呢個露台呢邊嘅喎，係咪好奇怪？但係唔緊要。佢咧唔會影響成個一個廳啊，成個一個環境一個美觀。佢咧，而且咧，佢係只可以呢邊打出去嘅，出面咧出唔到嚟嘅。咁萬一啦，好多人注重安全問題啦，係嘛？正常情況下呢邊冇，但係呢邊有嘅話，呢邊都可以做一個消防一個出口，係咪覺得好特別呢？我覺得都係有好有壞啦，壞都唔係影響好大啊。我哋睇下呢個廳。呢個廳咧，比起頭先嗰個102咧，係更加開闊啲啊，方方正正。你睇呢啲擺件，你隨時可以移動嘅，好靈活嘅，唔會話因為呢個廳嘅一個設計奇怪啊，就呢啲梳化啊好難擺得唔好睇。咁呢個都唔會嘅，你擺呢邊得，擺嗰邊都得啊。你睇下呢個餐廳啦，餐廳食飯啊，你如果你覺得呢張餐台咧覺得比較細嘅話，都換大啲都冇所謂。咁香港人好多中意咧，就係推拉式一個餐台啦，可以更加闊啲。人多嘅時咧，可以褪出嚟有啲種設計係呢個嘅，褪出嚟多啲。咁人多咧就可以用到噶啦再睇下呢個生活露台啊。呢個生活露台咧做咗一個封窗設計啦，頭先我哋102係冇嘅，所以佢彈出去咧空間就咁啦，就好大啦，係嘛？非常之大嘅啦。呢邊咧做咗一個洗手盆啦，咁平常可以用到啦。如果你係做狗園衛生啊，想洗下嗰啲清潔用具啊，係嘛？洗手啊都可以用到。然之後咧，佢嘅空間咧設計都唔錯嘅。咁呢個櫃咧可以放一啲雜物都可以嘅。咁呢個咧就係燃氣啊，燃氣可以放呢個熱水器嘅地方啦，可以裝喺呢邊。咁隱藏式嘅，你唔會睇到，唔係影響美觀廚房嘅窗咧係通到呢邊嘅，都 OK，都係冇乜問題。然之後咧呢邊咧可以放一個洗衣機大露台放都得，呢邊放都得，洗衣機啊、烘乾機啊。咁呢啲封咗窗之後就唔怕呢個風吹雨打啦。都幾好如果佢褪出去咧，佢嘅空間係夠嘅啦，非常之夠嘅啦。舒適度咧肯定會比102嗰個生活露台會更加好。你睇下呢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佢係呢個設計就推拉門式嘅，咁你煮餸嗰時又有呢個油煙嘅嘛。咁呢個推拉門嘅有非常好嘅情況就係你煮餸嗰時咧、煮飯嗰時咧可以閂咗佢、關咗佢，咁啲油煙咧就唔會話跑出去，而且咧清潔都非常好，玻璃清潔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呢邊咧佢用板間嚟嘅，做成一個吧台啦。咁有啲人係中意呢個吧台咧，平時呢邊自己一個人、兩個人呢邊食都得或者做成一個西餐嘅一個格局係咪都可以夠細用。呢邊呢啲酒呢啲擺具收出去，做一個切菜啲動作都比較方便嘅，因為呢邊咧係夠細大嘅啦。頭先咧佢嘅嗰個雪櫃位係呢邊嘅，佢做到呢邊隱藏式嘅一個雪櫃，我覺得非常中意呢個設計。唯一覺得就係佢因為係用板間原因啦，佢做得細啲。如果你想大啲都冇問題嘅。然之後咧呢邊係做成一個烤箱，隱藏式嘅烤箱。
呢邊咧上下咧係做成兩個儲物空間嘅，非常之大。咁你廚房呢啲用具，平時你用唔到呢啲瓶瓶罐罐啦，你可以放喺呢邊都冇問題嘅廚房用具。因為呢個空間咧夠晒大，所以好多儲物空間可以利用到嘅。咁依家睇完之後咧，我哋睇下呢個房間，佢咧都係三房兩廳兩衛嘅兩個衛生間。呢邊咧就係一個工位嚟嘅，可以睇下。呢個都係正常設計啦，咁好多人都睇到呢個格局基本上差唔多嘅，乾濕分離啦。頭先嗰個毛坯咧係睇唔到，咁呢個裝修咧就可以睇到嘅，乾濕分離。到時呢邊有個推拉門，呢邊沖涼呢邊一個廁所。咁呢個露台咧都係贈送嘅飄台咁呢個飄台都係贈送嘅，面積都非常之大，唔計呢個面積嘅。咁嚟睇下兩間房啦，次臥兩間次臥，我哋睇下先，睇下呢間。頭先咧樣板間睇唔到，咁依家咧可以睇到啦。咁呢邊做成一個衣櫃啦，牆咧放喺呢邊，呢個應該都係1.5米嘅牆床頭櫃衣櫃房床都係 OK 嘅，空間咧都 OK 夠用噶啦。呢個飄台都係一樣贈送嘅，你睇下呢個景觀，次臥景觀都非常之靚。有時睇出去心情都唔一樣。你睇下對面對面呢間咧佢設計成一個細路仔住嘅一個兒童房啦，次臥呢個次臥你睇下，對於空間利用嚟講咧，香港人係經驗係最足嘅，比起大陸人，因為好多人住嘅嗰啲咧，可能香港嘅房咧比較細啲，佢對於空間嘅利用咧經驗係非常之好嘅，邊度做一個廚都係非常有經驗嘅。你睇呢個兒童房我覺得細路仔都中意呢個基本上你係13、14歲15歲都 OK 啦，可能再大啲可能就要換噶啦。你睇下呢邊下邊可以做成一個儲物空間，就睇你點去利用呢個空間咯。位置都係夠嘅，飄台一樣贈送，睇下。嚟睇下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咧都係比較大嘅，佢門口咧樣板間咧設計成呢個衣櫃。嚟睇下呢個衣櫃，夠晒大嘅啦。嚟睇下呢個咧，頭先我講嘅，好多人唔中意就係呢個衛生間係對住呢個房嘅。咁有第二種方法，然之後咧格局會更加好咧，就係呢邊再做成一個衣帽間，做一個櫃咁呢邊咧就會擋住啦。然之後咧呢個櫃咧又可以收藏更多嘅衫係嘛，帽包包都可以。咁就係兩全其美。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呢個衛生間咧，我覺得比頭先個工位更加大啲都係乾濕分離嘅飄台，個真係大啲喎。呢個就冇咩特別啦，不過都係主人間都係夠使用噶啦。你睇下，哇！呢個大窗，主人間嘅大窗，景觀又係景觀。呢個先係享受生活㗎嘛，係嘛？好多人買到樓對樓住喺呢邊，可能都唔係幾舒服。但係呢個無敵呢個景觀真係又係嗰一句值一半錢非常之靚。成個空間咧，覺得咧119就119呢個方咧，比102咧空間咧就大啲第17個方啦，但係更加嘅舒服啲咯，舒適性肯定唔使講噶啦，而且咧景觀係無遮擋嘅，所以想舒適啲嘅想買大啲嘅更加合理啲嘅，咁呢個119都係非常好嘅，而且咧119咧都係比較主流一個戶型，而且咧係與龍軍庫比較受歡迎一個戶型嚟嘅，夠用而且實用，空間利用非常之好。如果有更多一個空間設計擺件都可以自己去整嘅，去調整嘅。呢個只係樣板間噶嘛。咁依家咧，我哋睇完119咧，睇最後一個140方一個面積啦，去睇下我哋頭先睇嘅兩個單位咧，一個緊湊型嘅啦，咁一個就舒適型嘅。咁我哋最後睇一個咧就係140方4房兩廳兩衛。改善型嘅，佢咧就係兩梯兩戶嘅，兩個電梯兩房，你睇下。咁143方咧，比頭先嗰個咧多咗成24個方嘅，咁可以睇下呢個入戶呢個玄關啦，入戶花園啦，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咁咧幾個人入嚟咧，你轉身都冇咩問題嘅。咁有啲樓咧，佢係因為戶型細噶嘛，咁咧轉身咧幾個人一齊入嚟
入嚟咧，佢可能就需要排隊嘅，咁呢個唔使噶啦。我哋睇下頭先講嘅呢個入戶玄關呢個位置，擋住呢個大門口，呢個設計就我非常最中意嘅。咁呢個咧就係鞋櫃啦，前邊都係有啲儲物放鞋啊，放平時唔用嘅。防止其他雜物放遮都可以嘅，空間係足夠大嘅啦。咁睇下右手呢邊咧，本身咧佢係一間房嚟嘅，啲示範單位咧為咗更加直觀嘅表達呢個房間嘅一個空間啦，佢做成一個茶室啦，都幾好嘅。咁如果係有大人過嚟呢邊傾偈小朋友喺廳入面玩呢邊好似有啲人咧佢要食煙嘅，呢邊做成一個封閉式嘅茶室通風出去呢邊都係獨立嘅一個茶室，非常之唔錯。咁本身咧呢邊係一間房嚟嘅，咁你睇下呢個廳啦，哇，廳好大好大，有個非常之特別一個設計嚟睇下啦。呢個143方咧，佢將呢個廚房、露台、餐廳咧整成一個大空間一個餐飲區啦。呢個推拉門閂咗佢就係一個餐飲區嚟嘅。咁正常我哋傳統嚟講咧，呢邊係一個廚房嚟嘅。咁露台佢打咗出去，彈咗出去咧，做成一個封窗嘅設計將呢個餐台、廚房露台全部整成一個大空間一個餐飲區，我覺得呢個設計都非常之特別可能有人都係非常之中意嘅，有啲好似西式嗰啲餐廳咁兩邊個空間咧，佢增加咗一個非常多嘅儲物空間。咁正常你放嗰啲嘢放啲廚房嗰啲用具其他啲瓶瓶罐罐都可以。呢邊咧係一個烤箱，都係隱藏式嘅，都非常好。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呢個雪櫃位嚟嘅啦，該有嘅全部都有。如果咧你係中意呢個設計咧，都可以按照呢個戶型去設計都冇問題嘅。但係我自己嚟講我可能更加中意傳統啲，呢個咧就偏向西式啲。我都有帶過客戶話佢屋企佢其他地方買咗樓咧，佢都好似係呢邊咁樣嘅呢個設計，佢話覺得大舒服，同廳咧呢個推拉窗如果打開嘅話，會非常之大一個空間嚟嘅。咁我哋依家睇下呢個廳啦，廳都非常之大，比頭先嗰兩個戶型咧大非常之多嘅。呢個梳化隨便放隨便擺都冇問題，夠晒大，特點嚟㗎又係呢個景觀啦，景觀價值一半嘅錢非常之靚，非常之大。呢個143咧，睇下呢個露台，超大嘅露台呢邊係有嗰個2.5米嘅，2.5米嘅一個設計，3米啦，接近3米啦。然之後咧，長係一個8米長一個露台，非常之大。如果你將呢個門彈出去，做一個封窗設計咧，哇！呢個廳不得了，好似操場一樣，口部都冇問題。當然啦，冇影響到樓下啲人，係嘛？咁呢個戶型咧，呢個特點咧，露台夠大。如果咧你係再想多一個茶室，你都可以封咗佢呢邊。封咗呢邊做多個茶室都可以，做多個細嘅房間都可以，呢邊夠晒大。有時咧有啲人咧3、5好友中意打麻雀嘅，咁你可以做封咗佢一半咧做露台，一半咧做成一個麻雀台茶室或者其他嘅，你想點做都可以，因為空間夠晒大。呢個景觀都係呢個景觀，影咗咁多個戶型都係呢個景觀，靚嘛？靚，真係極少有呢個東區呢個地段又有呢個景觀嘅，御龍軍府嚟講係非常好嘅一個選擇嚟。咁我哋睇咗呢個廳呢個廚房之外咧，我哋嚟睇下除咗頭先嗰個入戶嗰間房啦，我哋睇下呢邊仲有3間房，2個次臥同1個主人房。咁次臥咧都冇咩區別噶啦，都係露台該放嘅都放啦。咁呢個係1.8米嘅一個牆嚟嘅，夠晒大噶啦。上頭櫃景觀都係呢個非常之好次臥。你睇下另一個，呢個細啲嘅，因為呢個戶型咧空間係足夠大，佢兒童房咧都係做得係比較大嘅。呢個1.3米、1.2米嘅1.2米嘅牆啦，咁都係空間非常之足夠噶啦。再做大啲嘅牆都冇問題。
呢個啦就係工位啦，乾濕分離。咁呢個同樣啦，都係贈送面積嚟嘅，唔計呢個整體一個面積啊，乾濕分離。呢個做成一個洗手盆嚟嘅。咁你去做衛生間啊，或者有時出面翻嚟啊，洗下手都非常好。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個房間非常之大，咁兩邊咧都做成一個儲物櫃，咁可以放下衣啊，放下衫啊，呢啲嘅都係非常冇問題，而且都係擋住嘅啦，隱私性都係比較高啊！你睇下入面，你睇下。咁呢個衛生間可能為咗美觀啦，佢做成一個玻璃些一個衛生間啊，可以睇下去影下嘅啊。咁呢個就係入面，咁呢個就係衛生間啦。咁開發商咧可能為咗美觀啦，示範單位咧可以做成一個玻璃門，到時咧係一個牆嚟。咁呢個咧就係乾濕分離嘅啦。咁呢邊係沐浴嘅，咁呢邊咧係廁所嚟嘅洗手盆。你睇下呢個房間主人房，我覺得都唔係重點，景觀先係重點。坐喺呢邊，瞓喺呢邊啊，打開窗睇下外面出面嘅景觀。呢邊有時你工作台前咩放個電腦玩下電腦睇下景觀，眼睛攰睇下景觀，哇幾舒服。呢個就係143一個改善型嘅一個戶型嘅啦，有一個可以做到4房啊。如果你人多咧，坐喺露台嗰邊咧，做多個房間5房都可以，都冇問題嘅，因為佢有足夠嘅空間用嚟改善嘅啊。呢個戶型咧，其實比頭先嗰個咧，如果你人多啊，想有大房間啊，呢個就非常啱你。好多人咧睇咗，可能睇咗4代住宅啦，大房間大戶型咧睇多咗，但係你明一點，呢邊嘅價錢好平，東區地段。我哋依家去睇下呢邊周邊嘅情況係點樣嘅。Let's go。所以我哋睇完呢個樣板間同呢個戶型咧，我哋要分清楚咧3個方向。咁102平方咧，3房2廳2衛咧，咁適合咧想控制呢個總價嘅，但又想真真正正3房住宅嘅客戶。119咧到120咧，3房2廳2衛咧係比較均衡一個自住嘅一個戶型嚟嘅，空間咧比102平方咧更加鬆動，總價咧又未去到一個143平方咁高，咁適合大部分香港人自住啊、退休啊、週末度假一個家庭嚟嘅。咁143平方咧，4房2廳2衛嘅就係改善型嘅一個選擇嘅啦，適合預算充足、想住得更加舒服，或者咧需要多一間茶室、客房嘅客戶啊。所以大家睇裕隆君府咧，唔好只問幾錢一方，更加要問自己咧，到底需要102方、119定係143方呢？因為戶型選錯咧，平都未必係好嘅。戶型選啱咧，先真正係適合你將來嘅生活。不過我哋都要講清楚，如果你係追求最低總價，裕隆君府咧未必係最平，因為佢主打咧係東區成熟地段，加上現樓3房4房改善型產品，唔係30-40萬嗰啲低總價上車嘅。所以睇呢個盤咧，一定要用自住、退休、改善生活嘅角度去睇，唔好用純投資、高回報、短炒嘅角度去睇。咁我哋依家咧就出嚟呢個裕隆君府呢個大門口呢邊啊。裕隆君府咧係位於中山東區嘅，東區咧係中山比較成熟嘅區域之一。呢一帶生活配套咧相對都係比較齊全嘅，附近係有商場、超市、餐飲、公園、學校同呢個主幹道，日常生活都唔會太空。咁我哋依家咧跟住鏡頭嚟睇下呢個對面啊，可以跟住呢個鏡頭可以影住嗰邊啊。頭先我哋樣板間嗰邊睇落嚟咧，呢邊係一個紫馬嶺公園嘅，紫馬嶺公園咧一個入口。入口處咧，佢有個黨群嘅服務中心，咁你需要辦理嗰啲證件啦，都可以往出門口就可以辦理噶啦。然之後咧，對面咧係呢個裕隆君府一個2期，叫裕隆雍漢府。咁呢邊咧係有啲係已經賣晒噶啦。紫馬嶺公園咧門口咧仲有一個頤養院，呢個頤養院真係唔簡單喎，佢係一啲機關政府嗰啲退休嘅啲人士係住喺呢邊嘅，環境咧係非常之好嘅，可以睇到跟住鏡頭可以睇住鏡頭可以影到嗰邊紫嶺嘅一個怡園。
咁呢邊咧就係呢個紫馬嶺公園嘅其中一個入口。咁平常因為我住喺紫嶺國際嗰邊噶嘛，平時我係跑步啊就係呢邊。咁好多咧過嚟退休嘅人士啊都可以呢邊啦，晨運啊、做下運動啊、散下步啊都非常好嘅。呢個郊野公園咧係非常之大嘅。睇下呢個就係呢個紫馬嶺公園入口啦，旁邊就係一個政府機關啊退休人士。咁呢個頤養院咧，佢唔係普通人士咧退休就可以入去嘅，佢一啲政府機關啊嗰啲人員啊退休之後需要靜養嘅，咁都係往呢邊去，都係比較非常好嘅一個環境啊。喺紫馬嶺呢邊咧係非常好嘅一個環境。咁我哋依家咧跟住鏡頭咧再行過去，睇下呢邊仲有咩其他啲配套啦。樓下咧仲有冇其他比較成熟、生活方便比較成熟嘅一啲配套，我哋可以行過去嘅。咁如果想投資商鋪嘅，呢樓下咧依家嘅商鋪都係啱開賣，都可以考慮嘅。總價大概就80萬啦，有啲平啲嘅就60萬可以買到，非常好。如果社區人住得多嘅話，依家人住得暫時唔多，咁住得多嘅情況下，呢邊我覺得都係唔錯一個選擇。睇完樓之後就係睇下商鋪，我覺得都係幾好嘅。咁依家我哋行過中山路嗰邊睇下，跟住鏡頭。咁呢邊咧係北門呢邊正門口啊，可以睇到對面咧係雍漢府啦。咁樓下仲有嘢食嘅，係唔使驚話樓下冇咩嘢食，因為對面係嗰個紫馬嶺公園噶嘛。如果你要食嘢咧，喺南門嗰邊出去，嗰邊仲有一個門口，嗰邊去咧都得。呢邊咧係有呢幾間比較特色嘅，好似呢個蒸雞啦、火鍋啦，都幾好嘅，因為我經常過嚟食嘅。仲有嗰啲燒烤啦、咖啡啦，仲有嗰個前邊有個比較西式嘅一個餐點啦，都有嘅。有時咧你3、5好友啊，你想落樓飲幾杯都有。呢邊入面係有個細嘅一個酒館嚟嘅，都幾好。3、5好友嗰啲酒館咧都係比較相對咧比較安靜啲嘅，都幾好，幾好舒服。飲下咖啡都有，對面就有個咖啡店，想飲下3、5好友唔飲酒飲咖啡都可以都得。買樓咧肯定咧注重你生活配套噶嘛，咁你食飯買嘢行街想娛樂或者想散心咁呢邊裕隆關府咧個位置咧全部都係有嘅，配套都係成熟嘅。咁我哋依家咧跟住鏡頭咧再睇翻對面咧係一個欣聯時代廣場。咁呢邊咧係最早期一個東區地標嚟噶啦。咁出門少少咧呢邊咧有個村屋嘅因為東區呢邊嘅地價相對嚟講係成個中山係最貴嘅。咁如果你想呢啲村屋想去拆遷嘅話，咁賠償嘅呢個金額咧都係非常之大嘅。所以咧東區咧依然保留住都係有好多嘅一啲村屋。我哋睇下對面啦，咁呢個就係欣聯嘅時代廣場啦。佢樓下咧有4家銀行嘅，浦發銀行渤海銀行呢個建設銀行所以你上銀行辦理嗰啲業務嘅話，你直接樓下行過嚟就有嘅啦，非常之方便。咁欣聯廣場旁邊咧就係中山嘅主幹道中山路，咁呢邊咧屬於中山二路一個地段嚟嘅。你話冇配套，呢邊咧完全唔使驚。中山路作為呢個中山嘅主幹道咁佢係連接火炬到呢個石岐西區嗰邊係可以直接到嘅。你如果你係有揸車過嚟嘅話，你想出門嘅話行呢條主幹道都非常方便，係好便捷嘅。然之後咧出嚟咧就有一個公交站台，咁公交站台咧你可以坐一個站咧到下邊少少2分鐘、3分鐘啦，到呢個天悅匯。天悅匯咧就係之前嗰個 Coco City， 然之後再過翻少少咧就係嗰個富日城嘅啦。咁對面咧就係嗰個華潤萬家超市。咁平時你想買嘢買餸買啲生活用品咁基本上行過華潤萬家咧都係可以滿足到嘅。最上邊咧就係一個站咧就係到嗰個盛景上風。盛景上風同嗰個紫嶺廣場都係一個商圈嚟嘅，人咧非常之多如果你想過嚟呢邊想同朋友去行下商場去天悅匯都得，富日城都得，去嗰個盛景上風都得。而且咧你如果想翻香港咧，呢
呢2點天悅匯樓下同呢個盛景上方樓下就有呢個接通巴士啊，1個鐘一班，半個鐘一班都有，非常之方便，唔使話我打車好遠嘅地方。去到好遠嘅地方搭車，唔需要去到港口啊，唔使去到嗰個國際酒店啊，咁呢邊就有噶啦。行路得，行路咧可能就遠啲，就5分鐘到10分鐘。咁如果坐公交車咧，如果你要辦呢個長者卡咧，你坐車係免費嘅，直接坐車1個站就可以到呢2個點噶啦。非常之方便，所以需要追求呢啲環境好、交通方便咧，我覺得裕隆關府咧非常之不錯嘅一個選擇。中山咧唔比呢個香港啦，香港有地鐵啦，佢通勤啊，去邊度方都好方便嘅。咁如果你考慮中山住嘅話，你可能就需要自己揸車或者打車啊，因為中山好多地方咧都係冇地鐵嘅，而且公交咧相對嚟講冇個香港啊同深圳啊咁多。咁所以話你有呢個公交站台嘅話，你過嚟呢邊住除咗去到市區啦，然之後去到其他地方啦，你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咧就係中山路嘅一個情況啦。其實裕隆關府咧喺呢個東區嘅中心啊，佢唔係東區嘅邊緣或者岐江新城呢啲地塊嘅，佢係中心地段嚟嘅。所以話你係住喺呢邊咧除咗呢個休閒啊、生活啊、交通啊、配套啊都齊之外咧，你住喺呢邊咧，更加覺得就係一個有呢個舒適性，因為其實好多鎮區咧，佢嘅環境確實好，但係佢嘅配套咧，確實係冇市區呢邊咁方便嘅。咁如果你係鎮區住啊，你有想買平嘅嘢啊，係嘛，50-60萬就可以買到嗰個嘅，但係都有，環境都不錯，但係你想坐下公交啊，就可能行好遠，或者真係需要全程打車嘅啦。喺呢邊嘅話就唔需要。咁你食飯啊、買嘢啊都方便。然之後咧呢邊咧有個醫院叫博愛醫院，都係中山嘅一個3甲醫院嚟嘅。咁呢邊係3甲醫院，平時有啲頭暈身痕啊，係嘛，想過去啊，都係如果打車嘅話10分鐘到噶啦，坐公交嘅話都係10零分鐘，都非常之便捷。有時去體檢啊，都係非常方便。咁我哋依家咧，兜咗一圈過嚟咧，就到呢個紫嶺國際3、4期1、2期呢邊噶啦。紫嶺國際1、2期咧係最早期嘅一個樓盤嚟噶啦，基本上已經係全部都係賣晒噶啦。依家賣就有嘅話就都係二手房。咁樓下呢啲商鋪全部都係開緊業嘅。頭先我哋從嗰個大門口出嚟嘅，咁如果後門嗰邊出去嘅咧，我哋可以直接行到呢個紫嶺國際呢啲3、4期、1、2期呢邊咧，消費都非常之好嘅。然之後有茶餐廳啦，有比較中山特色嘅一啲食魚啦、魚鴿啦都有嘅，食火鍋啦，基本上你想食嘅嘢呢邊樓下全部都有噶啦。然之後咧，我本身咧係住喺呢個紫嶺國際3期嘅，咁我哋平時上落班都係呢邊。過咗呢個中山路就到我哋公司噶啦，呢個就係我哋中山公司會址大廈如果有朋友咧買喺呢邊咧，都可以到我哋公司飲下茶，有咩對中山唔係好清楚嘅，都可以喺我哋公司同你介紹下，都冇咩問題嘅。然之後咧，如果買呢邊買咗樓之後咧，你諗住想自己裝修裝靚啲啦，你可以睇下。呢一條街咧，好多咧都係做呢啲家居裝修呢邊樓下仲有一個金螳螂咁金螳螂咧，佢係一個全國嘅一個連鎖一個裝修公司嚟嘅，就非常之大嘅，可以話係國內第一。咁佢係對於室內嘅一個設計佢係非常之有經驗嘅。咁你想咩戶型想設計成邊樣西式嘅、中式嘅或者係其他你想嘅風格都可以幫你設計。咁國內嘅裝修咧就唔會話好貴。咁之前我哋有個香港業主佢喺香港買咗樓，咁係好話係400零尺嘅，都係細則嘅單位啦。咁裝修都預算都係花咗好多咁如果喺國內咧，其實你如果係好似我哋102方嘅啦，估計嘅話，你1平方最多就2000蚊啦。你好啲嘅話，3000、4000都 OK。咁預算咧就係20-30萬都可以搞掂噶啦。咁你想裝得豪華啲都可以花多啲預算裝得靚啲我哋兜咗一圈咧，到咗呢個
差唔多到咗就係御龍關府呢一個後門噶啦。中山路過嚟就係紫嶺國際嘅一個3期，呢邊咧就係紫嶺國際嘅1、2期。我哋住喺嗰邊嘅3期嗰邊，3、4期就嗰邊。咁呢邊嘅總價咧，之前最貴咧就係出嚟2萬出頭嘅啊。咁我哋依家嘅平啦，啊1萬出頭就可以買到。所以話呢個地網位置啊，有呢個價錢去買到呢個地段嘅話，覺得非常之抵嘅。因為好多睇咗中山樓嘅知啦，你買鎮區啊可能平5、60萬就可以買到。咁有啲咧可能覺得都係差唔多1萬5、1萬6啦。買嘅可能有交通就係冇商場，有啲咧有商場，但係戶型啊、價錢啊就係唔係好靚啊。你睇下呢條街就係紫嶺國際1、2期一個食街嚟嘅，入面咧好多食嘅嘢。平時如果你係自己或者兩公婆啦都可以過嚟呢邊對付一口，食個快餐咩都有，幾餸飯都有。食好啲嘅就係我哋對面食嗰啲火鍋都有啊。咁兜咗一圈可以睇到啦，基本上我哋呢個片區你想交通方面頭先講嘅交通方面非常之方便嘅。然之後你想食嘢食飯去邊度地方唔使去好遠樓下就有。咁你如果想去食期食下嗰啲中山比較特色嘅都方便，你坐個車10零分鐘或者10分鐘就可以到嘅啦。平時食個飯簡單食飯樓下都有，非常之方便，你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嘅啦。咁相信都好多睇咗樓嘅中山樓或者珠海樓嘅。咁為咗平咧，可能哇大3房幾房，然之後100萬唔使。其實你買樓咧，肯定冇呢個十全十美嘅。咁你買咗平嘅樓，可能配套方面就跟唔上。咁你有買配套好嘅地方咧，價錢咧肯定係相對咧係貴好多嘅。中山依家嘅價錢咧全部合埋啦，你5000幾到2萬幾、3萬嘅都有。就睇你嘅預算同適合你嘅一個樓盤啦。所以話御龍關府依家1萬出頭咧，可以喺呢個地段擁有咁多嘅配套咁好嘅交通所以係非常值得考慮嘅。好啦，我哋樓下咧兜咗一圈，依家咧講下大家最關心嘅一個價格嘅問題啦。目前咧御龍關府咧有部分嘅特價單位嘅，記住啦。單價咧睇佢就係10888每平方嘅。咁當然啦，每一套嘅樓層朝向戶型唔同，咁價錢咧自然都係唔同嘅。咁實際一定嘅要以呢個現場一房一價為準。咁以目前在售嘅產品嚟講，102方嘅單位咧，嗰個入場嘅一個門檻咧相對係比較低。咁119方咧3房咧就係比較主流嘅一個面積段嚟噶。咁143方咧總價咧自然會最高啲，適合嗰啲改善型嘅一個客戶，咁就係要求面積比較大啲嘅。所以大家要明白，咁御龍關府咧唔係用最低嘅價格去吸引你嘅，而係用呢個東區嘅位置現樓安全感3房4房空間成熟配套去吸引自住客嘅。咁如果你問我抵唔抵，我會咁答。如果你喺自住、退休、長住，重視呢個生活方便呢個價格咧可以睇嘅。但如果你係想投資咧，想高租金回報，或者想短期升值嘅，咁就再諗清楚噶啦。因為依家嘅中山住宅市場咧，唔可以咧再用以前咧買咗一定升嘅心態去睇。買住宅，尤其係買呢啲3房4房咧，最好咧以呢個自住嘅需求為主嘅。最後再囉嗦總結一句，御龍關府咧唔係神盤嚟嘅，咁亦都唔係中山最平嘅一個盤，但佢咧勝在東區嘅成熟地段，現樓3房4房生活配套比較齊，對香港自住客同退休客嚟講，佢係有一定嘅吸引力嘅。咁如果你想控制總價，可以睇呢個102方噶啦。咁如果你想自住均衡啲，空間舒服啲，可以睇呢個119平方嘅3房嘅。咁如果你想一步到位，住得更加舒服、更加闊落，可以睇呢個143平方嘅。今日我哋由呢個視頻單位開始睇啦，再出嚟睇呢個周邊配套啦。其實都係想話大家知，買樓咧唔可以淨係睇呢個價錢嘅，咁仲要睇你點樣嘅生活啦。一間樓平唔平只係其中一個因素，咁真正重要嘅係你買完之後咧住得舒唔舒服，用唔用得上，適唔適合你自己嘅生活。如果你近期有考慮喺中山、珠海或者大灣區置業咧，想睇樓比較樓盤，了解邊個區域咧更加適合自己，可以聯絡我嘅。咁我哋可以安排呢個商務車接送，帶你實地睇樓，
現場同你分析每個樓盤嘅優點同埋缺點，唔會叫你盲目落定。如果你覺得今期內容有用，記得點讚、訂閱、留言話我知。你覺得中山東區100幾十萬買3房值唔值得呢？我係灣區管家阿 Sam，話你知。我哋下條片見啦。